嗱，羊肚菌係個寶，問題就係好多人都唔知究竟係用熱水定係凍水嚟浸呢？點樣煲先至好飲呢？咁今日呢啲視頻你哋認真睇好噶啦。嗱，我哋準備4、5粒嘅雲南羊肚菌，唔需要太多噶，用50度左右嘅溫水浸嘅15分鐘。呢一步好關鍵嘅，我哋千祈唔好用凍水或者熱水嚟浸，唔係嘅話就會影響佢口感同埋營養噶啦。咁呢啲朋友就問老王啦。點樣判別啲羊肚菌堅定流呢？嗱，靚嘅羊肚菌呢，其實自然係棕黃色。如果顏色係死白嘅，通常係分過流嘅。第二就睇外形噶啦，大細以4到8厘米之間最為適合嘅。太細就冇肉感，太大呢要天老蛇身黐牙。第三就聞氣味嘅啦，聞起身呢冇酸味或者梅味，係濃濃嘅芹香味呢，咁就為之靚嘢噶啦。浸好之後呢，我哋記得剪走個尾巴，放喺水龍頭度沖一沖佢。喺入邊好多泥沙殘留嘅，好多人都會忽略呢一步，唔係嘅話一唔小心咬崩牙噶啦。跟住喺砂煲度加入飛好水嘅排骨、栗子、海底椰、玉竹、蟲草花、氣深嘅蓮子同埋氣滑嘅紅棗，再將啱先嘅羊肚菌連埋浸過水咧一齊倒埋落去，然後俾多3片嘅薑片。加埋水煲佢1粒鐘，咁就得噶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覺得老王分享嘅羊肚菌煲湯小技巧幾唔錯嘅話，記得評論區留低多謝2個字，等我老王都知道我分享係對你有所幫助噶。好，夠鐘噶啦，我哋打開櫃睇睇先。哇，啲湯色幾咁靚仔，一睇就知啲營養同埋味道都出晒嚟噶啦。我哋只需要俾啲鹽同埋杞子調下味。啖湯就已經鮮甜到不得了噶啦，咁樣煲出嚟羊肚菌排骨湯呢，包你一家大細都中意噶。掂過碌蔗啊！